Hello，大家好。咁呢一個呢，就係喺上年年尾出嘅 Pokemon Friends 嘅一個遊戲機嚟嘅。咁依家有時間同大家開箱睇睇點玩啦。咁一開始呢，我哋就當然要搞自己個名啦，最基本嘅設定嚟㗎啦。咁教完名之後呢，我哋就會揀一揀自己隻手嘅顏色咧，因為一陣間我哋可以喺個 mon 度睇到自己隻手同我哋嘅寵物小精靈做互動嘅。依家咧就會係校埋個時間，咁我可以正式開始遊戲噶啦。咁時間咧我就未清楚佢到底會唔會影響到啲寵物小精靈嘅作息啦。咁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下嘅。好啦，咁佢都會有少少導航話俾你聽，究竟依家係做緊啲乜嘅。咁咧係英文或者係日文嘅，咁係冇中文嘅。暫時呢一個語言嘅設定方面好啦，咁一開始第一個同皮卡超嘅遊戲咧就係整蛋糕。咁整蛋糕咧，其實呢一個互動方式都相當有趣嘅，就係喺個精靈球嘅頂度咧，不停咁樣去摩擦佢啦，喺度令到個精靈球感受到你嘅手嘅喐動咁就得噶啦。咁第二個動作咧就撳掣啦，就比較直接少少嘅，就去不停咁樣撳掣，去搖嗰啲麵粉，搖到佢成為咗一個可以擺入焗爐嘅蛋糕嚟，咁就成功噶啦。咁依家咧似乎我捽嘅手勢可能未必咁啱咧，因為啱啱一開始玩咧就唔係好熟佢個機制，咁但係最後都係成功嘅，雖然咧只係得2粒星嘅成績嘅啫。咁每個小遊戲咧，其實最高分係10粒星嘅，咁我都係得2粒星啫，暫時喺呢一個個別嘅小遊戲裏邊。咁但係都唔會阻礙到大家捉精靈嗰個成功率嘅。基本上你遭遇到精靈咧，你都可以捉到佢噶啦。咁我哋第一隻成功收服嘅就係比卡超。好啦，咁我哋確定比卡超成為我哋其中一隻精靈啦。咁我哋喺呢個蛋糕遊戲嘅成績咧就係2分。咁成功遊戲玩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升到 level 噶啦。咁佢都再一次教啦，點樣可以同我哋嘅小精靈做互動啦？就係喺個精靈球嘅頂度，好似我咁。細力咁捽下佢個頭，摸下佢個頭，好似真係有一隻精靈喺，好似有一隻寵物喺你前面俾你摸頭咁樣咯。咁佢就好開心啦。其實佢係有啲背景嘅聲音係比卡超嘅聲嚟嘅，咁但係我哋因為有配樂咧就聽唔到啦。咁佢亦都話咧有其他方法可以同你嘅精靈做互動嘅喎，譬如沖涼啦。依家佢有一個沖涼嘅 icon 出咗嚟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試下同寵物小精靈去做一個沖涼嘅活動啦。咁我哋揀沖涼啦。好啦，咁其實都係一樣嘅啫，我哋都係靠捽呢個精靈球嘅頂部。咁咧佢就會係啦，我未撳掣開始嘅，其實一定係要撳開始，佢先至有反應咯。咁咧不停咁捽佢個頂咧，咁嗰啲泡泡就會俾你捽咗出嚟噶啦。好啦，咁有泡泡之後，當然要洗翻啲泡泡先叫沖涼啦。咁我哋就要左右箭嘴咁撳，係咁洗走啲泡泡，咁就沖乾淨噶啦。咁啊，比卡超又會增加佢嘅好感度啦。官方就話咧，隨住好感度同埋你嘅 level 提升咧，你遭遇嘅寵物咧都會越稀有，同埋係越早可以遭遇到呢啲寵物嘅，可以加速咗你收集寵物嗰個時間嘅。咁所以盡量都將嗰個遊戲玩得好成績少少啦。咁我哋嚟緊呢一個小遊戲咧就係 Hide and Seek， 即係捉迷藏啦，伏匿匿啊！咁呢3隻小精靈咧就匿喺個箱裏邊，咁你又要揾翻比卡超出嚟。
係咪好簡單呢？咁啊，梗係唔係啦。隨住大家見到個星星數越高，難度越高，咁佢呢啲木箱咧移動速度都會越快嘅。咁佢玩到嗱，依家去到第5粒星，即係準備挑戰第6個 level 嘅時候咧，個速度已經開始提升咗好多噶啦。咁當然都仲未難到我啦。咁咧真正嘅難度嗱，依家開始啦。好啦，咁都仲可以嘅。好啦，咁依家開始咧就真係要靠估啦。我相信已經係超越咗一般人嘅視力噶啦。今次我揀中都係純粹撞彩嘅啫，3揀1嘅機會，33%都俾我撞中，但係呢次就冇咁好彩啦。揀錯咗伊貝啊！咁當然啦，亦都唔會影響到你之後嘅旅程嘅，只不過係冇咁高分嘅，但係8分嚟講都相當好噶啦。咁大家可以繼續嘗試下挑戰啦。如果你話你真係好想挑戰嘅，咁你可以不停咁樣玩咯。但係去到第9 level、第10 level，我相信都冇咁容易。好啦，依家就出現咗一個感嘆號，即係話我哋遭遇到我哋人生裏邊第2隻精靈啦。咁你要收服佢咧，又係要同佢玩遊戲嘅。咁呢次咧就係你要將一個士多啤梨定車厘子咁嘅嘢咧，就停喺一個啱嘅位置，然之後撳掣掉佢。咁掉中咗若干次之後，佢就會成功俾你收服噶啦。當然亦都係有速度嘅變化啦，越耐咧個難度係越高嘅。直至你掟唔中為止咯，咁我都係得4粒星嘅，咁所以其實一啲都唔易玩。雖然個遊戲簡單，但係隨住難度提升，都係會越難玩嘅。好啦，咁我哋又成功收編咗呢一隻精靈啦。雖然我都唔知佢叫咩名，咁我哋跳一跳啦。Become friends， 即係確認係咪做你嘅朋友啦。係啦，咁我哋喺呢個車厘子遊戲啊，得到4粒星嘅，咁我哋又再升 level 啦，升到第2 level。成功收服精靈咧，佢提升嘅 level 係會多啲嘅。好啦，咁佢要求沖涼喎，呢個新嘅精靈。咁我哋又試下其他玩法啦。嗱，最主要其實有一個Pokemon Battle 嘅，我哋可以撳完之後，嗱呢個時間我哋又出現咗另一隻精靈啦。所以初期咧，其實出現精靈嘅機會都算高嘅。咁我哋試下用新嘅精靈同佢 battle 下啦。玩法好簡單嘅啫，就係連打中間大呢粒掣，當嗰條能量條去到滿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贏到對方噶啦。係咪好簡單呢？嗱，當然對面亦都唔係話一邊捱打嘅，佢啱啱出咗一個絕技咧，令到我哋個能量條上唔到嘅。咁最後當然我哋成功收服咗佢啦，又可以贏咗。好啦，咁我哋又要撳一個精靈球將佢收服咯噃。其實就應該唔使我哋撳掣嘅，不過啱啱玩都係撳下啦。好啦，若干下之後咧，我哋應該咧就成功收服咗呢隻富 Coco 啦，應該係，但係我唔係好熟佢個名嘅，其實火屬性啦，淨係知佢精靈球遊戲完成啦，咁我哋成功收服咗富 Coco。哇！成功收服之後加嘅能量，即係升嘅 level 嘅能量條係幾多噃？好啦，咁睇下仲有咩其他嘢玩下先。有啲咩遊戲未玩呢？喺 Care 方面，咁我哋要睇翻啲精靈嘅需求啦。譬如佢想沖涼，你咪同佢沖咯。佢想同你互動嘅，你同佢互動下啦。譬如都係摸下個頭啊。同埋玩下小遊戲咁樣就可以增加到佢哋嘅好感度噶啦。好，我哋玩多次整蛋糕。哦，唔係，我哋玩下音樂 game。嗱，呢個係音樂 game 咧，其實可能大家都有玩過噶啦，就係當嗰個
符號去到個鼓嘅時候，我哋就撳翻相應嘅掣就得噶啦。一開始就好慢嘅，咁之後當然啦，又係會不斷咁提升個速度，增加個難度啦。咁今次就成功過關啦，但係提升嘅 level 唔會太高嘅啫，因為遊戲難度低啊嘛。咁我哋都係1粒星嘅啫。好，成功升咧去到3 level。我哋再試下沖涼啦，因為隨住玩嘅時間耐咗咧，我開始感受到究竟點樣同呢個精靈球去互動啦。其實個手勢我自己覺得最好咧就係前後嘅，咁佢就會好有反應啦。啲泡泡出得幾快，然之後撳掣就係純粹靠你嘅手速啦。左右咁撳咧，咁就好快完成到一個小遊戲，好快可以升到 level， 好快又可以遇到下一隻嘅寵物㗎啦。好啦，咁我哋再跳下睇下有咩其他嘢做啦。嗱，玩翻呢一個整蛋糕啦，一樣啦，前後咁捽佢，咁好快又可以整到一個新嘅蛋糕出嚟啦。好啦，咁就同寵物小精靈直接互動又係好簡單啦，又係摸個精靈球嘅頂部就得噶啦。咁其實咧有啲配樂好好聽噶，比卡超佢開心嘅時候都會不停咁樣話俾你聽。我哋試埋最後一個 battle 咧，就係自己人打自己人啦。好啦，咁啊又係連打中間呢個掣，不停咁樣去碰撞，睇下邊個贏到啦。好啦，咁啊對方又出咗個大絕，又減咗，即係阻住咗我哋嘅能量條上升啦噃。咁去到最後，當然又係比卡超贏啦。好啦，咁玩到呢度，其實大致上都係咁上下啦，咁咧就都想總結下啦。呢個精靈球咧，其實就都好適合一啲比較隨手就想喺台頭拎起上嚟開機玩嘅一啲朋友仔嘅。咁因為佢唔似嗰啲我哋傳統玩嗰啲他媽哥池啦，成日限時限刻要餵食啊，同佢清潔同佢玩咁樣，係冇呢種咁嘅要求，唔會話成日響住要你去同佢玩嘅。咁所以都好適合啲隨手拎起就想玩嘅人士咯。咁同埋佢個畫面又做得靚啦，顏色非常鮮豔啦。咁官方就話佢有超過150隻寵物啦，咁所以都好適合一啲想入坑啊，或者已經對呢一個寵物小精靈好熟悉嘅朋友仔去玩嘅。咁作為一個消閒嘅玩具咧，我覺得都相當之有誠意㗎啦嚇。咁另外我最欣賞嘅地方就係咧，佢呢個寵物，即係呢個精靈球嘅做工都非常之精美咯。咁佢同以前嘅做工係好唔同啊，呢個係靚好多。咁大家可以見到個面咧，其實做咗啲紅色嗰個位啊，尤其是係做咗啲磨砂質感啊。咁你摸上手會好有，即係摸上去係好高級，同埋佢成個精靈球咧都好有份量咯。咁所以你話個外觀嚟講都已經好有100分㗎啦，擺喺台頭做一個裝飾都非常之好嘅。好啦，咁其實條片就去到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都可以幫手撳翻個 like 啦，或者 share 俾你啲朋友睇下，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嘅。咁之後我哋會繼續拍多啲新玩具嘅片俾大家睇下。咁所以大家可以睇完之後先至決定去買唔買呢樣產品。好嘅就可以買，唔好嘅就可以幫大家避一避雷，慳翻好多錢㗎。希望下一條片再見到大家啦，多謝晒，拜拜。